歸曬成個旺旺神區就連接，而且都可以話贏得非常之合理，同埋即係精彩咯。係啊，因為呢場佢個檔位又好啦，加上因為上次同今次佢都係有啲未開集之前咧，佢都係有起下琴嘅啫嘛，仲係就係少少散佢啲心智嗰方面咧，仲未到最好嘅時候。喂，呢兩場個姿態其實即係都係好輕鬆咁贏咧，似乎呢匹馬。即使上班咧，其實佢都仲可以，即係好有威脅。我覺得佢其實個潛能佢仲未到最好嘅，因為佢仲係，譬如潘明輝都翻嚟講，一出咗頭咧，佢已經喺度以為收工啦，以為自己已經搞掂曬啦咁。啲有啲馬係會咁嘅，當佢未係心智好成熟嗰時咧，佢未知道啲出咗頭仲係要繼續去咁樣。你見潘明輝都度打個勢 OK 啦，打佢即刻佢會俾你啦咁樣。好啊，再一次恭喜你成功，恭喜曬，多謝曬。